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寫好個 string quartet，尤其是最後一句係點樣完法。嗱，咁大家都知道咧，Elmas 咧嗰個考試，Session A 第一條嘅 string quartet 係必答題嚟嘅。咁佢會俾啲乜嘢你咧？咁佢會俾開頭嗰幾個 bar 啦，甚至冇成段都俾埋你，同埋咧個 first violin 大部分嘅 melody 都俾你，咁你要作埋落去嘅。咁有陣時咧，佢連最後個 bar 兩個 bar 都冇，你要compose 埋嘅。嗱，咁啊點做法咧？咁我哋有個步驟嘅。首先你睇晒成個 melody 咧，最好你自己細聲唔唱嘅 melody 俾自己聽下，咁你知道係點嘅聲啦。咁就分析下整體嗰個form 係點樣啦。即係譬如分咗幾多段，有冇轉調咧？轉咗啲咩調咧？咁樣同埋睇下嗰啲句子嗰啲 cadence 係點樣啦。嗱，tonality 同 cadence 呢兩樣嘢好緊要嘅。如果你解錯 key 同埋解錯 cadence 咧，就都已經唔合格噶啦。咁需要好小心。咁如果你揾到晒啲 cadence 咧，就配咗啲 cadence 先啦。你配咗 cadence 之後咧，就係配埋其他嗰啲 chord 噶咯。咁我成日都建議同學咧，你最好寫咗 baseline 先。你有個 melody 有個 baseline 咧，個配 chord 就會容易啲。同埋你個 baseline 係最好係要順啲啦，同埋根據嗰個 circle of fifth progression，即係話6-2-5-1咁就最好啦。咁你有咗個 baseline，有咗 melody 啦，咁就可以填充啦。咁佢寫埋中間兩個聲部。但係如果你淨係咁齊輯輯咁，好似做four-part chorale 咁咧，咁又唔夠嘅喎，因為你要寫翻似翻佢個 style 嘅，跟翻個開頭俾你個 pattern 咁做法。嗱，咁我今次係特別講下點樣完法啦，個 cadence 呢樣嘢係預計到嘅，完嗰陣時多數都係5-1 reposition perfect cadence。咁個 melody 咧多數係向下嘅。咁嗱，譬如喺 C major 嚟講咧，咁嗰個 melody 好多時都係由 D 去 C。咁最後個 bar 咧，成個 bar 都係 tonic 嚟嘅，但係咧第一拍佢就會有 suspension 嘅，有5-7個 chord suspend 咗落去嗰個 C 嗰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嗰個最後個 bar 個 melody 會係 D 去 C，但係你下邊個 bass hook 就會係 C 嚟嘅，唔會係 G 去 C 嘅。咁中間嗰啲聲部都係 suspension 嚟嘅，即係譬如啦，如果你係 5-7嗰啲 chord 通係 G、B、D、F 咧，咁 D 同 C 已經出現咗啦，中間就會爭啲乜嘢咧？就 leading tone 啦，會有一個聲部會係 B 就去 C，另外一個聲部咧就係 F 嗰個 dominant 7，F 就落 E 啦，就會係咁樣嘅。好啦，而家大家睇下呢個譜咧，其實呢就係實例嚟㗎，呢啲係 Haydn 同 Beethoven 嘅 string quartet 入邊嗰啲 cadence。咁咧我就將佢哋係 transpose 咗變咗 C major，咁啊容易啲睇啦。有3個唔同嘅 pattern 嚟嘅。嗱，咁啊首先睇咗第一個先啦。第一個 pattern 咧嗰個 melody 就向下嘅 G、F、E、D，咁然後就 bar line repeat 個 D 去 C。嗱，咁呢個就係 suspension 啦。咁係咩 suspension 啦？如果下邊嗰個 bass note 係 C 嘅話，咁上面 D 嘅 C 就9/8咯，9/8 suspension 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嗰個 second violin 咧就係同嗰個first violin 係和住係3度咁樣平衡3度咁落嘅。咁所以 E D C B，咁你去到 B 嘅 leading tone 咧，佢又係 cross bar line repeat 嗰個 B，咁啊 B 咧就 leading tone 去 tonic 咁樣，即係大家一齊係去 resolve 咗去 C 嗰度。咁你至於 viola 咧，viola 佢就係你要見到最後呢兩粒音嘅 G F，咁就係 dominant 7啦，7 F，咁咪 cross bar line F E，咁呢個就係4-3嘅 suspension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 typical 嘅呢個 suspension 嘅例子。咁你留意喎，你嗰個底音一早已經係你重拍一定要轉嗰度 C 嘅長音嘅咁樣做法。嗱，咁不如大家聽一聽啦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嗱，第二個 pattern 咧就有啲唔同，不過你睇下嗰個 melody 咧，最後個 bar 都係 D 去 C 啊。
只不過咧呢個就唔係前面嗰度就唔係即刻去 repeat 咗，佢有個 D 就彈咗上去 D F B，然後去揾 D，咁呢個就即係其實係一個 dominant seven 嗰啲 broken chord 嚟嘅。咁即係如果佢咁兜兜轉轉彈翻上去落翻嚟咧，呢一個重拍嗰下，我哋叫做 appoggiatura 啦。咁嗱，你發覺咧，呢個就唔係前邊嗰個 pattern，唔係 suspension，咁全部都係resolve 落去 stepwise 咁樣去發嘅。嗱，如果呢個嘅做法咧，就係appoggiatura 嘅做法啦。你睇個 viola 就係 D 又 B 又上去咁樣，就唔係重複嘅。咁但係其實個 function 一樣嘅，因為佢都係保留住嗰個 dominant seven 嗰啲 chord tone，然後先係 resolve。咁你留意嗰個cello 嗰度咧都係 C 嘅，咁只不過佢呢個 C 住 C，佢就係 chord tone 嚟啊嘛，咁即係都係佢冇轉到調嘅，冇轉到 chord 嘅呢度。嗱，咁樣就又係聽下呢個 pattern 啦。好啦，嗱，第三個 pattern 就比較活躍啲啦，咁就有好多嘅八分音符啦落到嚟。嗱，但係呢一個嗰個 melody 就有啲唔同啦，呢個唔係 D.C. 啊，D.C. 就去咗 Violin Two 喎，Violin One 咧就係F.E. Fa Mi 咁樣啊。嗱，咁呢一個嘅 cadence 咧就唔係首樂曲最後嘅 cadence 嚟嘅，因為最後多數係去 Re-Do 啊嘛。呢個咧就係嗰首樂曲中間嗰段一個嘅 perfect cadence 咁樣。咁好多時你會見到咁樣啦，4/3喺上邊啦，9/8就係喺second violin 啦。個 viola 嗰度佢就係 keep 住嗰個 dominant 嗰個音嗰個 G 喺度咯，咁樣大家可以聽一聽呢個啦。嗱，咁就嗰啲聲啊，梗係唔係咁好聽啦，因為係 midi 聲咁樣。咁但係就起碼大家都聽到嗰啲音，嗰啲 pitch 係咩音，同埋啲節奏，咁就咁樣啦。咁無論係咩 pattern 都好啦。其實關鍵就係你嗰個cadence 係 G 去 C reposition 去 reposition 嘅個底音上邊嗰度咧，佢一係第一拍就一係就 suspension，一係 appoggiatura 係全部 stepwise 咁樣 resolve 嘅。嗱，大家如果對於 Elmas 嘅考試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嘅新一輪嘅 Elmas 嘅課程咧，就5月就會開課啦。由5月第2個星期去到11月第1個星期，就連續24個星期咁樣嘅。咁咧就係上堂時間就逢星期2、星期5晚上9至10點鐘。咁咧即係話一個星期會見2次啦。咁24個星期即係話我哋係呢個課程係有48個鐘嘅。咁咧就有好多時間俾大家係做練習啊，分析樂曲啊，同埋係練習係點樣答嗰啲 essay 咯。因為到時去考個 set word 就要答 essay 嘅，同埋係要你除咗要讀嗰個 Charles Quintet 之外咧，仲有chamber music 佢成個嘅樂種都要溫習嘅，同埋係要練下點樣答嗰啲問題咁咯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嗰個課程嘅詳情咧，個網頁嗰度你係會揾到嘅。咁如果係大家係有興趣想報讀呢個課程咧，咁我就建議大家早啲報名，佢最好係月尾之前報名咧，咁就有 early bird discount 啦。